J 馮允謙同方浩文齊齊出席地產項目活動，早排去完英國開 show 兼同黃偉文犯罪嘅小明，望落好似又瘦咗，佢就解釋係因為遇人不淑冇啖好食。我個姐姐其實同軒公個姐姐係有得練嘅，即係其實我只不過係當時我冇鋪到啫。如果鋪到嘅話，佢哋兩個應該係不相伯仲嘅。即係如果講嗰啲早餐或者係講嗰啲晚餐嘅質素啊，同埋嗰啲創意啊，同埋嗰種凌厲嘅眼神啊，全部都好犀利嘅。即係平時啲人以為我惡啦，但係其實我冇諗過嗰個姐姐係咁犀利啦。係最恐怖嘅黑暗料理係邊一度咧？黑暗料理啊！我試過有一次叫佢剁嗰啲即係整一條魚啦，但係一條魚係本身係一條新鮮魚嚟嘅，但係最尾係變咗條鹹魚咯。即係你係直情覺得係食緊鹹魚咯。咁你覺得好特別啦！即係點解條新鮮魚可以變咗條鹹魚啦？咁問佢點解可以咁鹹啦？咁佢就話冇啊，我洗咗拎啲鹽洗咗一陣咋咁樣講，咁就變咗咁樣啦。好在俾呢位姐姐折磨咗3年之後，小明早前終於下定決心送佢返家鄉。依家請咗個新姐姐，希望有返啲正常嘢食，可以肥返啲啦。之但係咁嘅神奇廚藝，小明都可以忍到3年嘅。唉，冇辦法啦，我個人重感情㗎嘛。我諗住佢會改㗎嘛，同埋我初頭諗住減幾磅唔緊要，冇諗過原來係一直都冇啖好食㗎嘛。有冇數過減咗幾多磅？梗係有啦，我由正常嘅重量，我諗我輕咗8磅啊！即係對於我嘅身高嚟講，我輕8磅係好多，係啊！而家90幾磅咋？而家請咗一個新嘅，個廚藝係未知道嘅，因為我尋日都係食飯盒嘅，佢第一日嚟到嘅時候我都係食飯盒。但你面試嗰時有冇話你一定要煮嘢食？一定要嘅，同埋我係會要求佢煮正常嘅飯餐嘅，即係都最簡單嘅啦。我希望佢可以完成我嘅心願啦。係啊，即係肥翻幾磅咁樣啦。同場嘅 J 最近身子亦唔多好，前幾日仲因為氣管敏感喪咳兼失聲，呢日見到佢似乎好翻好多咯。完全未好翻。而家係還好，即係講到嘢咯。但係我就呢幾日就都要做嘅，要唱歌。我琴晚就去咗 Annual Dinner 唱歌咧，哇！我真係我把啲高音咧完全係冇晒。一唱嘅時候我就好似哇想唱，但係又喘氣，哇好辛苦。我就同咗觀眾講嘅，即係我就打咗個底話，我真係今日咧就失聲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唱唔到，你哋肯唔肯幫我唱？而啲觀眾係好熱情，我一懟支咪佢即刻唱，咁所以就我即刻懟，特別係啲高音咯，啲歌知道嚟啦，唱唔到啦。邊個教你㗎？哇！自己經驗咯。今日已經算好咗好多，咁但係就繼續食西藥咯。咁但係有個人咧係有少少係飄飄地咁樣。